大家好，呢套視頻係要話俾嗰啲只係識得自怨自艾、不思進取、一心一意去躺平嘅人一個忠告。如果大家身邊有呢類嘅朋友或者後輩，請轉發俾佢哋，一齊去叫醒佢哋。細個嗰陣成日諗，做大人真係好爽，冇人管，可以隨心所欲。你呢個天真嘅諗法，依家仲講得出口咩？大個仔大個女啦，睇下你依家過啲咩生活，同細個嗰陣幻想差距幾大？唔係話你哋啊，真係覺得你哋有啲懶得戚。你以為長大之後就可以自由咩？你以為出到嚟社會就可以威威咩？唔該你醒下啦，現實其實係一面大鏡，照到你無所遁形。你成日喺嗰啲社交網站度擺啲咩優質歲月、生活無憂，以為自己好高級咩？講真，你嗰啲所謂優質，咪又係靠你老豆老母啲血汗錢堆出嚟，唔通係靠你自己捱到皮開肉裂換返嚟嘅咩？你睇唔到啲人喺你背後幫你頂住幾多嘢？睇唔到啲人捱到條腰都直唔返，淨係為咗俾你有飯食、有層樓、有個天花板俾你睇？你仲有面去晒優質歲月？笑死！呢啲嘢你都仲講得出口，真係唔知醜啊！你咪成日以為啲嘢理所當然咯，咩我都應該食好啲、着好啲，仲覺得自己人工低係社會嘅問題。係，社會係有問題，但你自己呢？你有咩本事值得人高薪聘請你啫？自己個樣都未搞掂，仲好意思講呢啲，話係社會欠咗你。成日埋怨啲人工低，埋怨啲老細黑心，但老實講，你自己有幾大價值？你以為人哋請你返工係做善事？你有幾努力、幾勤力、幾強大，自己都心知肚明啦，唔使扮唔知。你咪成日覺得自己好慘咯，喺度喊，點解冇人扶我？點解冇人幫我？喂，醒下啦！呢個世界冇人得閒幫你，因為大家都忙住捱緊自己嘅生活，邊有咁多時間理你嘅死活啊？你跌低咗，等人扶？笑死人啦！你咪繼續等下咯，隨時仲會有人經過踩多你一腳添。呢個世界唔係你喊就有人理，唔係你求就有人幫。你有幾唔掂，幾廢，幾狼狽，冇人會 care， 反而會有一堆人喺度睇你笑話，食住花生去拍手掌添。仲有啲人成日諗住靠人，你諗清楚先啦，靠山山會倒，靠水水會流，靠人就等於靠個空氣。你可以靠得幾耐？好多人平時話如何如何同你係好兄弟、好閨蜜，結果你一有事，佢哋跑得比狗仲快。你仲喺度期待啲咩？真係可憐又好笑。醒啲啦，呢個世界冇人會永遠幫你，真係靠得住嘅，淨係得你自己。仲有啲人成日講咩我日後一定會好努力嘅，淨係得個講字，真係做嗰陣就話我有心㗎，不過冇力咋。拜託你啦，你幾歲人啊？呢啲說話你自己講完都唔會信自己啦。努力係基本，成功靠運氣，好多時就算等到你真係努力到爆，都未必可以改變啲咩，現實就係咁殘酷㗎啦，何況你淨係得個講字？無可否認，有啲人捱足10幾20年，日日早出晚歸，結果仲係原地踏步，但係佢哋都冇諗過話要躺平。當然，有啲人一出世已經含住金鎖匙，隨便喐下就發達。可惜嗰個唔係你呢？你唔開心咩？但你唔開心又點？世界又唔會因為你唔開心而改變。你喊得再大聲，抱怨得再多，結果都係一樣，冇人理你，冇人會可憐你。呢啲就係大人世界嘅規則，你明唔明？最後送你一句，你細個嘅時候，有人為你遮風擋雨，父母為你負責，老師教你做人，錯咗都有人幫你改。但大咗之後，你會發現，冇人再幫你頂，冇人再幫你兜，甚至連俾你喘氣嘅時間都冇。你做錯事，後果要自己承擔，你遇上困難，冇人會伸手拉你一把。呢啲唔係唔公平，而係現實。喺人生呢條路上面，天晴當然開心啦，
但落雨又點避得開啫？有陣時啲雨嚟得好突然，搞到你措手不及，真係冇得拗。就好似生活入面啲低谷、失意，甚至失戀嘅時候，簡直就係好似落雨冇帶遮咁，成個人淋到濕晒，又凍又冇得避。所以呢，真係要學識自己揸遮。成日諗住走去人哋嘅遮底避雨，始終都唔係長遠嘅計劃。人哋嘅遮就算幾大，都唔會好過你自己有把遮。撐住自己嘅遮，風雨幾大都唔驚，靠自己過生活，先至真係安心啲。一味得個躺平嘅心態，只會白白浪費咗你嘅寶貴時間，俾啲風雨淋到你狗血淋頭。如果你喜歡呢段視頻，記得俾個 like， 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撳埋隔離嗰個小鐘仔，你就唔會錯過我哋之後更多精彩分享啦。多謝支持。